喺上一集去完劍橋之後呢，今次就去另一個大學城 Oxford 牛津啦。呢個15世紀嘅建築物呢，係《愛麗絲夢遊仙境》嘅作者創作呢個故事時候嘅靈感之地。而家入面係賣緊唔同《愛麗絲夢遊仙境》嘅紀念品，不過鋪頭入面係唔俾拍攝嘅，咁所以就影唔到入面好多嘅情況俾大家睇啦。而鋪頭對面呢，就係牛津大學嘅基督堂 Christ Church。Christ Church 係牛津大學最大嘅其中一個學院，佢另一個出名嘅地方呢，就係《哈利波特》入面霍格華茲嘅餐廳同埋走廊呢，就係喺入面取景噶啦。咁但係當然啦，要入到學院嘅話呢，係要俾錢嘅，要俾成20至22磅噶。我自己就冇俾錢入到去啦，咁不過喺出面呢，都大約見到入面嘅樣嘅。而門口嘅頂部呢，會見到牛津大學唔同學院嘅文章。同 Cambridge 一樣啦 ，Oxford 呢度呢都係你一路行呢，沿途都會見到唔少嘅學院。咁不過呢，同 Cambridge 相比嘅話呢 Oxford 就比較 classic 啲，同埋有種古老啲嘅感覺。行下呢，亦都嚟到我哋嘅目的地 Ashmolean Museum 啦。佢係喺1683年建成，亦都係英國嘅第一個公眾博物館。不過我哋入到去呢，就唔係去睇展品住，而係去佢個天台餐廳。我哋總共3個人，咁就嗌咗2個 afternoon tea set。而佢每一個 afternoon tea set 呢，都會包埋一壺茶俾你嘅。而大家亦都可以喺 menu 嗰度呢，睇返你想揀邊一壺茶。點心架嘅下層呢，先係有啲 finger sandwich 啊，小龍蝦包。中層呢，就有啲 scone 俾埋啲 jam 同埋奶油俾你，然後頂層呢，就係甜品。傳統嘅英式下午茶呢，係由下層食到上層嘅，即係由鹹點一路食到上甜品嘅。特別想講一講個 scone 啊，因為呢，同我幻想中以為 scone 係會好硬嘅唔同啦，呢度嘅 scone 呢，係好鬆軟嘅。博物館入面有展品嘅地方總共有5層，劃分咗唔同地方或者唔同主題作為展區。例如喺呢個展區，你就會見到好多唔同形形色色嘅茶具。而呢度就會見到由中華文化流傳落嚟嘅展品。呢度就會有歐洲地區嘅畫作同埋藝術品。落到去就會見到有古文明時期嘅展區啦。
係會好驚訝點解可以將一啲咁大型嘅雕像保存得咁好啦，同埋搬入嚟博物館呢度。呢度就模擬緊嗰陣時嘅一個神啊！你內心諗住一個題目，如果你喺度轉嗰個輪嘅時候呢，佢3次呢都呈現咗 yes 嘅答案呢，就代表嗰個神係同你講啊，你個計劃係會實現啦。我轉嘅第3次係 maybe， 咁所以呢，我就再轉多次啦。咁我當之後嗰次其實佢係同我講 yes 啦。底下有一層嘅展館就係講緊呢個博物館嘅古董收藏家 Ashmole 嘅故事，亦都有講修復同埋處理呢一啲文物時候嘅特別之處。例如表面見唔到，但係其實喺 UV 嘅情況之下呢，你就會見到佢嘅修復痕跡，同埋要喺燈光下先會見到藝術家嘅水印。離開咗博物館啦， Cambridge 有條碳色橋， Oxford 呢度都有條碳色橋喎。同樣地，佢都係連接住牛津大學嘅2個學院嘅。而碳色橋對出嘅呢，就係 Bodleian Libraries 啦。當中嘅 Bodleian Library 呢，係喺1602年建立，係歐洲最古老嘅圖書館之一。佢係牛津大學嘅主要圖書館，而根據藏書記錄嘅統計呢，佢係全英國第2大嘅圖書館，只係僅次於大英圖書館。嚟到第2日啦，我哋就經過咗呢個 Story Museum， 就咁睇出面呢，就會覺得呢個都係一個幾有玩味嘅地方。入面嘅紀念品鋪頭呢，其實都係買一啲故事書啦，或者係同童話故事相關嘅嘢。咁我哋就冇繼續行入去啦。一嚟因為入面呢都係一啲以小朋友為主題嘅展區啦，二嚟係繼續行入去嘅話呢，就要收入場費噶啦。繼續行呢，我哋就嚟到 Caffers Tower， 呢個係一個12世紀嘅建築物。大家可以俾4磅上到去塔頂嗰度睇牛津嘅景色。不過其實我喺片尾呢都會帶大家去一個免費嘅睇景地方。然後嚟到牛津大學嘅大學教堂 St Mary the Virgin。喺教堂隔籬有一個好古老嘅打水裝置，咁當然啦，而家就用唔到噶啦。不過一睇返個景呢，就好幻想到呢，好耐以前嘅人喺打完水之後呢，攞返屋企嘅嗰個情景。
呢度話早喺1000年前呢度就已經起咗教堂㗎喇，而大約喺13世紀呢個建築物呢就收歸於牛津大學。呢度都有展示到喺咁多年以嚟教堂嘅演變進程。參觀完教堂內部之後呢，我哋就去咗教堂嘅 cafe 食 brunch 啦。呢度有話到 cafe 嘅所在之地，正正就係當年牛津大學嘅會眾成員喺度商討大學嘅政策嘅地方。brunch 嚟講呢，就想特別講下個 scone。個 scone 嘅果醬我哋揀咗士多啤梨果醬，咁而個果醬呢，係真係可以食到原粒嘅士多啤梨嘅。之後行大約5分鐘嘅路程就會去到 Oxford Botanic Garden， 呢個係全英國最歷史悠久嘅植物園。如果大家唔想俾7.2磅入去嘅話呢，其實植物園出面都有一個免費參觀嘅玫瑰園嘅。而喺玫瑰園嘅背景呢，就係 Magdalen College。影完玫瑰花之後呢，就行返出嚟去 Covered Market 嗰度呢揾嘢食啦。有地圖講埋入面唔同分類嘅鋪頭。入嚟嘅時候見到有唔少人攞住杯雪糕食緊，咁所以呢，我都俾呢個雪糕店呢吸引咗啦。只能夠講喺英國呢度買雪糕，佢哋真係會好唔孤寒咁樣呢，滗好大嚿雪糕俾你食。我今次就嗌咗 raspberry 味嘅雪糕，咁我自己呢都比較中意係食啲酸酸甜甜嘅味道啦，咁食落去就唔會咁滯啦，再加埋塊威化餅呢，咁就啱啱好啦。2024年係 Covered Market 嘅250週年紀念，咁所以呢，周圍你都會見到有一啲寫住250週年嘅錦旗。之前咪有講到，去到片尾嘅時候呢，會帶大家去一個免費嘅睇景地方嘅，就係 Westgate 嘅天台平台啦。Westgate 係一個 shopping mall， 大家除咗可以喺度睇風景之外呢，亦都可以呢喺商場入面行下買下嘢，亦都可以喺入面嘅餐廳食飯。